而佢咧係我嘅細佬 George， 呢個係我嘅媽咪，呢個係我嘅爹哋，粉紅豬一家親，屋企嘅規矩。今日 Peppa 去 Susie 嘅屋企嗰度玩。Peppa， 你去到人哋屋企嗰度，記得要講唔該同多謝啊！媽咪，我成日都有講唔該同多謝噶。Peppa 到咗 Susie 嘅屋企啦。Peppa 你好 ，Susie 你好啊。Peppa 中意意大利粉嗎？我中意意大利粉噶，多謝晒啊！而家可以去玩未啊 ？Peppa 停啊！你要除咗對鞋先噶，點解啊？呢一個係新嘅家規，我哋張地氈係新嘅。哦，哎呀，淺色嘅地氈啊，好大膽啊！你一定要除咗對鞋，先好入 Susie 嘅屋企。Peppa 嚟啦，入去我間房度玩啦，玩跳床床啊 ！Peppa 停啊！你唔可以喺我張床度跳噶，冇問題噶，睇下 Susie 係咪咧？媽咪唔准我喺張床度跳噶，呢個係我哋屋企嘅家規。哦，我哋屋企冇呢個規矩噶。你好啊，楊太太你好啊，我係大象牙醫啊。Susie 想唔想過嚟同 Emily 野餐啊？哦，Peppa 都喺度喎。佢哋可以一齊嚟啊。好嘅，咁我問下豬太太，要唔要帶嘢食咧？咁就太好啦，不過唔好有果仁成分啦。Emily 對果仁敏感噶。好啊。Peppa 同 Susie 過嚟同 Emily 野餐啊。Emily 你好 Susie、Peppa 你哋好啊。Susie 記得要講唔該同多謝喎。我成日都講唔該同多謝噶。呢啲係野餐嘅食物，多謝，你肯定冇果仁啊嘛。肯定冇果仁。點解冇果仁嘅？我對果仁敏感噶。敏感係乜嘢意思啊？如果我食咗果仁，我就會好唔舒服。咁好嚴重喎！冇錯，的確係咁啊。所以我哋嘅家規係食物唔可以有果仁嘅。Emily 屋企呢條唔可以有果仁嘅家規非常重要。去我睡房玩啦。好啊！哦，喺我哋屋企呢度，你哋唔使除鞋噶。我哋係 Susie 屋企要噶。我哋有一張新嘅地氈，一張淺色嘅地氈。哦，好大膽。可唔可以玩跳床床啊？可以，不過我哋要除咗鞋先。呢度發生咩事啊？我哋玩緊跳床床啊！咁啊，有新家規，每次只可以准一個人上床玩跳床床。Emily 屋企嘅家規同 Susie 嘅唔一樣。係時候野餐啦！爹哋，我哋可唔可以喺睡房野餐啊？喺睡房裏面。你哋嘅家規有冇話唔得啊？咁又冇。好嘢！我中意野餐。Emily 中意喺佢睡房度野餐。而家我哋去刷牙。你唔係瞓覺之前先刷牙嘅咩？我哋屋企有一條家規係食完每一餐之後都要刷牙噶。一般嚟講，我哋會等至少60分鐘，等 pH 值穩定先。但係而家刷都冇壞，一次咁多。哦，但係我冇帶牙刷嚟喎。攞支新嘅牙刷啦。大象牙醫係一個牙醫。紅色啊，唔該。粉紅色啊，唔該。Peppa 同 Susie 要返屋企啦。楊太太同豬太太，我希望佢哋乖啦。好開心 Peppa 同 Susie 嚟我哋呢度玩啊！佢哋好有禮貌啊！係咪都話㗎啦？我哋成日都有講唔該同多謝㗎。Emily，拜拜，拜拜。多謝邀請我哋啊！哦，今日好開心啊！喺 Susie 同 Emily 屋企好好玩啊！嗬。而家我知道晒佢哋嘅家規，除鞋入屋，着鞋入屋，唔可以跳床床，可以跳床床，要刷牙同唔可以有果仁。哦，我明啦。Peppa， 每一個家庭嘅家規都會有啲唔同，但係有一條就個個都會一樣，就係成日都要講唔該同多謝。